大家好呀，我多 girl 啦。今日呢，我喺 OK 嗰度見到小兔兔前眼喎。我哋開始畫啦，就畫咗面仔，再兩隻長耳朵、眼眉、眼睛圓形嘅兩個，調整下先。唔得啊，再嚟個，畫靚啲先，調整圓形佢。再加塗層，鼻仔、嘴仔、下巴仔，水汪汪嘅眼睛，油黑色。好啦，油完呢邊之後呢，就油埋另外一邊啦。油咗去，開始出嚟呢個眼仔好得意啊！可愛啊！然後呢，就用粉紅色啦，油隻耳朵，記得加塗層啊！好啦，因為呢個塗層呢，我唔想遮住啲黑色邊啊，所以我拉到落去最底。好，繼續油，咁就唔會遮住黑色邊啦。跟住呢，我就用翻黑色畫翻佢隻手仔同腳仔，因為準備畫埋個前眼先。前眼仔有蝴蝶㗎前邊，好咧，好似個錢袋咁樣。其實我覺得係揸住個錢袋，跟住咧就用埋肉色。因為我懶惰啦，所以我就 fill 晒所有嘅塗層咧，然後咧就圈住佢用徒手畫，又係去翻個灰色波波嗰度拉個肉色落嚟，搞掂，然後開翻啲塗層先。好啦，油翻多餘嘅白色。好啦，然後呢，就用塗層繼續油埋腳啊、手啊、身啊，跟住呢，就再用灰色。好啦，然後呢，我哋呢準備油埋個嘴仔，搞掂。仲有就係油埋個錢袋，灰色嘅錢袋，面珠仔胭脂，俾翻啲胭脂佢，令到面珠仔可愛啲。搞掂，就係咁啦。多謝各位，我攬住咗佢啊！多謝大家收睇。記得 like、follow 同 share， 仲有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我係多 girl啊，拜拜。